你前面一定係你前面，吸收教訓。冇安全帶啊！冇安全帶，好逼。哇！兩隻黃色嘅拖鞋，我唔係 selfie 咗先啊，應該 selfie 唔 selfie？ 係啦。唔使啊 ，selfie。Down, brake. 哦，向後就 brake。高。Left and right. 哦，好似向上踢力。咁樣係逼啊嘛！你先呢分。啊！唉，我衝前啦，冇理啦，過咗明仔頭啦，咁就佢執唔到，拉絲個彎俾我過咗去。原來人手板嚟嘅，都唔夠切，好咯。GG。喂，過唔到啊，衝唔到點喎，衝唔到點喎，哎，衝到啦，衝到啦，衝到啦！哎呀，哎呀，拉屎一個彎過咗你啊！拉屎一個彎你炒車竟然，飛緊咗街啊！你冇個輪胎你死撚咗啦 ！Thank you。有 GTR 我使炒。你換個 GTR 再嚟咯，我卡電車贏你啊！原來係咁樣嘅操作，我哋又上翻去啊！啱問頭先話中間有一半呢度。應該呢度啦嘛？我哋冇條跟佢上去㗎。唔係啊，喺呢度。頭先我哋係 this way go out。好似頭先我哋咪中間。入翻嗰度咯。咁就玩完，都好撚熱氣。不過算啦，算啦，體驗啦。我爭啲已經玩啦。其實係好刺激嘅危險啊！好刺激嘅遊戲。唔係啊，原來要逼到好低。係啊，我就係話我直情驚架車板啊！其實，因為我揼得好陣，我臨尾先落揼，臨轉彎先落揼，臨尾先轉彎。哇！我邊度架車片嘅屌你，漂移㗎會。用重心去咩咯？我爭啲就衝晒。呢個彎係最勁，係啊，所以我同你都炒緊咗。係啊，我有拉啊，但係我一開始我已經拉，但係其實要係拉到好深先有。係啊，佢拉到好後先有㗎，一開頭啲冇用嘅。其實佢直情係剎停嘅，佢冇得剎啲嘅。佢就係用嚿嘢。就歡迎啦會。係啊，都 OK 嘅。唔錯嘅，呢個場可以嘅。你覺得你呢個 game， 如果你要俾錢，你覺得值幾多錢？咁佢20蚊值嘅。20蚊嘅啫咩850啫嘛。哦，85即係40蚊咯。唔係喎，70喎，係喎，除7喎，20蚊抵喎，玩得轉。咩啊？接嚟。哦。